早晨早餐有個交，與你閒話家常。呢個早餐有約嘅短片咧，唔係烹飪節目，只不過咧係想趁呢個咁嘅機會，分享下早餐嘅食物，等關心我嘅每一位咧，知多啲我嘅近況或者我嘅病情咁啦。咁啊，順便閒話家常一番。嗱，成個星期啦，超過成個星期係冇出到短片嘅。咁試完咧就係因為要外遊啦。咁啊，我啊堅持一個原則就係，如果唔係自己炮製嘅早餐，就唔想喺度推介啦。咁所以等到今日翻咗香港2日之後咧，就正式拍呢個短片，介紹下我親手整嘅早餐。咁啊，當然咧外遊期間都有多靈感，咁啊不妨可以分享下先。嗰啲係人家專業嘅早餐係點嘅咧？健康啱病有食物嘅，例如涼瓜、黑松露、海藻蒸蛋啊。豆腐加落去藜麥嗰度啦，咁啊啲 warm salad 啦，鮮牛肉湯啦，都係好吸引嘅。當然唔少得係水果啦，有啲芭樂啊咁樣。其實呢啲都俾咗好多靈感啊！咁啊講翻今日嘅早餐先，個啦，好香，咁另外。呢一個就係茄蛋啦，咁啊望落有少少條魚咁樣咯。咁呢個就唔能夠唔介紹啦，呢個實驗第一次整嘅。咁啊先蒸咗啲嘅椰菜啦，然後就放咗雞胸肉同埋番西，仲有啲嘅紅蘿蔔絲。咁然後將佢咧捲翻之後，再蒸多一次。究竟成唔成功咧？好唔好食咧？試一試先嚇。呢個椰菜卷咧蒸嘅時間可能耐一啲，啲雞胸肉就鞋啲，但都好好食，特別有番西嘅香。呢次外遊咧，總共6日啦。咁其實係一早應承咗自己，就係完成咗香港演藝學院嗰個嘅畢業作品之後，順利演出啦。咁我都俾自己休息下啦。咁啊，所以就離開香港一陣啦。咁啊，唔好成日掛住又要打針、食藥、治療、出入醫院等等呢啲。咁啊，休息完又可以翻嚟專心做埋個論文。順利嘅話咧，就希望今年畢業啦。成個行程都係好順利啦，好感恩啦。咁除咗有一日係個肚唔舒服啦，咁啊肚瀉得好緊要之外，影響咗行程啦。咁一切都大致都 OK 嘅。咁啊，當一個好好嘅休息啦。咁喺行程裏邊，當然最重要唔單止係認識文化、風土人情等等，其實更加重要就係人啦。無論係同行或者喺當地見到嘅人、認識嘅人。咁啊，今次又好開心啦，又可以遇上老友記、舊同學。咁啊，其中一位嘅中學同學咧，係有心人安排之下一個好難得嘅機會，佢已經係退休，又已經周遊列國，咁巧喺台灣，大家呢個小島上相遇。咁佢已經同我闊別咗43年嘅一位中學同學，咁可以又飲下咖啡。談下往事，呢啲 reconnect 係好開心嘅，咁啊亦都好難忘咯。講到底都係最重要都係人啊。講起朋友咧，嗱嚟緊咧有一個嘅計劃，先預告一下。但係你會唔會有興趣噃？4月咧就有一位嘉賓佢答應咗我，佢話早餐有約，咁啊真係想分享下早餐咁。我話啱啦。咁不如我邀請你喺早餐有約呢個短片裏邊介紹下你中意食嘅早餐，煮埋幫你睇下點樣啦。咁我哋一齊分享，又可以閒話家常。咁佢話好試下啦，4月。咁令我諗起以後逢親每個月都有一次，可唔可以咁樣安排咧？就係請嘉賓嚟介紹一個嘅健康適合病友嘅早餐。咁然後就等我哋又喺互聯網世界裏邊去分享下啦。
咁當然就唔係就係純粹食嘅。我講過呢個唔係烹飪節目。我好想你介紹早餐時候，除咗我哋閒話家常，可唔可以講下早餐背後一啲嘅故事，或者同你有關嘅啲嘅經歷咧？咁我舉個例，譬如嗰個早餐係你婆婆教你整嘅，或者因為紀念婆婆，我所以咧整好中意呢個早餐等等呢啲。咁我都想聽下大家早餐嘅故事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我唔開放屋企嘅喎，咁睇下有冇辦法有地方去處理呢個早餐嘅烹調咯。就好似我4月呢位嘉賓咁，我就同佢喺戶外嗰度做早餐呢個分享嘅。咁你話我屋企又唔開放，又唔適合去戶外，純粹想喺鏡頭面前介紹下早餐。咁我不如邀請你拍一個短片啦，我嘅早餐呢個片段裏邊，將你咁精彩、咁值得分享嘅呢啲嘅，我哋叫做充滿故事嘅早餐，又介紹俾每一位關心我嘅朋友啊。咁啊，你話我樣樣都唔係好想啦，純粹想分享我嘅餐單，咁當然啦，你可以留言嗰度，絕對歡迎啦。呢個人哋亦都係分金同味亦都可以俾更多嘅病友了解健康早餐，又可以有好多選擇。好啦，嗱，咁種種嘅方法開放俾大家啦。咁如果你最終我都係想話早餐有約，唔係單單淨係我喺度講，你喺度聽，我都好想有一個互動。人真係最重要。身邊仍然有好多人咧都問：哇，你究竟點啊？好關心，因為你冇出片嘅情況點，治療情況又點，身體狀況又點，等等等等。咁我都係好多謝大家關心啦。但我嘅回覆都係嗰句：每日都好寶貴，我哋珍惜一切，珍惜每一刻。OK，傾咁多先。